車入嚟啦。報案嗰啲咧，放低個咩啊？報案嗰啲要過去啊！觀眾就企喺隔離睇緊好啦，喺度。哇，咩嚟㗎？哇，咁樣嘅嗰啲觀眾咧，觀眾就喺隔離。哇，你哋係咪醫生嚟㗎？我唔係醫生嚟啊！嚇！哇，嗰隻狗好慘喎！你快啲救下佢啦，喺個車底嗰度，你睇就係變態啦。好難你做到。好大狗頭。自己記住佢，一陣間自己做嘅。又唔係你一做？啲醫生唔使戴手套嘅，戴手套。係啊。識㗎啦，識㗎，你哋講嘢嘅識。冇隻狗出嚟㗎，冇人理嘅。你哋係邊個嚟㗎？你哋邊度㗎？你哋識唔識㗎？你哋都冇人理我哋嘅。你係咪想殺咗佢啊？你唔好殺咗佢喎。你未答。我報案啊！係報案，你知道？係啦，同佢做翻登記啦。你要問翻佢詳細情況㗎。登記有咩要問？啊，你要當人哋係乜嘢都唔識㗎喎，但係人哋有可能係扮識㗎喎。有科㗎。冇啊！冇，你咪應該俾啊！係田長俾人穿穿嚟，我識背啊！係啊，你俾我睇到啊！做啊！攞張你嘅幫你遮太陽啊！嚇？行去啊！咩田長啊？喊完咯。第一組都會喊。深度肺啊嘛。受傷係。有鼻氣。邊度穿穿啊？左田長啊！嚟左田長啊！我第一有啊，一定係啦，係啦，好啊！你識我嚟嘅咩？我包我同佢咩？我點樣先知5至6分鐘啊？點樣5至6分鐘？佢叫我每段錄5至6分鐘啊嘛。咁啊！而家我哋知佢仲有27分鐘啫喎。27分鐘。仲有27分鐘咯，咁你咪錄多幾分鐘咯。而家我同你講啲嘢都錄晒音㗎。組長要控制人群㗎，你要揾多啲人幫下你手拉嗰啲人㗎嘛。唔係啊，我自己幫人講啊，啲音樂你講少少有，多啲有啦。唔會嘅，我哋唔會對你咁好嘅。一陣間我抌隻狗落水，你都要落去攞。我唔撈。魚包。你老豆都係去做骨架，係我哋兩個加個月費咯。係㗎。佢就裝書你俾佢哋啊！我係急救員，等呢個派出所。我諗唔會啊。同佢做呼吸，然之後聽翻佢心跳、呼吸嗰啲，睇下而家恢復翻啲正常，可唔可以 keep 住？